今日過嚟佛山辦事，辦完事之後隨機喺附近揾咗一間店飲早茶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而家就位於嶺南天地，喺網上搜到離我最近嘅呢一間可以飲茶嘅店，佢嘅名就叫做班彩泰史家宴。泰史呢兩個字就代表住江太史。江太史呢個人喺歷史上非常鍾意鑽研飲食，我哋大家所熟悉嘅泰史蛇羹、泰史豆腐、蝦子柚皮都係佢研發嘅。二樓嘅環境相當唔錯，最鍾意就係呢3張喺室外嘅台。睇咗介紹先知，原嚟公筷用餐、中餐嘅位上都係江太史首創嘅。我哋廣東人所熟悉嘅羅江橙、黑葉荔枝，亦都係江太史研發出嚟嘅。今日我哋就喺網上團咗一個128蚊嘅早茶套餐。呢個套餐入邊嘅選擇項目相當嘅多，我就揀咗6樣我自己鍾意嘅點心。呢碟菜上嚟就夠晒青綠。喺東北旅行咗咁耐，每次食菜如果唔係特別要求嘅話，都幾難食得到一碟正經嘅青菜。牛肉腸粉上嚟嘅時候，除咗豉油之外，仲搭配咗辣椒醬添。鹹骨粥睇下入邊嘅料夠唔夠多，見到入邊嘅鹹骨都唔少。呢一大碗嘅份量就啱啱好，一人可以分2碗。佢哋嘅蒸蝦餃一籠有4隻，外形睇落去可以，真係好耐都未食過腸粉啦。今日朝早嘅呢一餐早茶，對於我個人嚟講，心情係有啲激動。每次當你周遊咗一圈之後，你就發現自己最鍾意食嘅始終都係粵菜，都係我哋嘅點心品種夠精緻，品種夠多。牛腸入邊嘅餡用嘅同牛肉丸嘅肉係一樣嘅。好耐都未食過我哋廣東早茶嘅粥啦，用鹹骨煲出嚟嘅粥可以去火，鹹骨嘅份量相當嘅夠，每人都可以起碼食到3大嚿。蝦餃整得外形唔錯，層皮唔會好厚，晶瑩剔透，咬開入邊嘅蝦肉好彈牙，而且仲有汁，味道調得可以。食咗蝦餃，老師傅講咗一句：呢度嘅點心師傅功底可以。啲麻醬幾好啊！食咗一樣啲麻醬都幾靚。咁高評價，呢個啤而家啲茶樓啲垃圾店多。排骨嘅味道如果再可以蒜味濃郁一啲，咁就會更加好味。好耐未食過我哋廣東嘅叉燒包啦，又嚟一次叉燒包嘅口訣。皮要鬆軟，入口唔黐牙，餡要有汁夠令身。今日嘅叉燒包達晒標準，整多碗粥食多嚿鹹骨先。今日條菜唔錯，夠青綠之餘入口都幾腍甜。喺東北食飯好多時候佢哋係冇茶飲嘅，當然亦都冇收茶位費，都係鍾意我哋廣東呢一種邊食邊飲茶嘅習慣。今日過咗嚟佛山，隨機喺嶺南天地附近飲茶，點評一下蝦餃。蝦餃可以啊，浸皮同埋啲餡都 OK， 味道都可以。金蒜排骨，排骨啲味道都可以，蒜蓉味差少少，同埋個汁芡好啊，冇咁重粉漿住晒，嗰個汁幾清幾好。蒜再落多啲啦，更加完美啦，係嘛？蒜蓉落多少少更加好。香西牛肉腸，牛肉腸不過不失啦，有少少牛肉食到有啲鹼味，係差少少。古法叉燒包，叉燒包佢啊半牛種個汁芡都幾好，佢都唔會點超嘅，唔錯個叉燒包，好多都做唔到啊！我覺得餡啊幾清幾好食喎嚇，都可以。有陣清香嘅玫瑰露酒味，鹹骨粥。鹹骨粥啊，不過不失啦，又唔算話好，唔算差，過得去啦。白灼時蔬菜都可以，個菜都幾青啊！啲青骨柳葉嚟嘅，好似係幾靚啊啲菜心。總體點評？總體好好啦，喺佛山嚟講已經咁嘅收費，咁嘅出品已經非常之好啦。而且係喺景區附近喎嚇。咁嘅水平，咁嘅收費，你覺得好抵食啊嘛？唔貴。你覺得個師傅功底如何？師傅功底唔錯㗎，唔係咁多師傅做得好，樣樣都有翻咁嘅水平，唔容易㗎。佢2個人6個點心全部食晒，食完之後再嘆翻幾杯茶。呢餐茶飲得我既滿足又舒服。飲完茶出嚟可以逛一下嶺南天地。嶺南天地係喺佛山非常有名嘅一個景點。隔離就係祖廟，
嶺南天地喺保留咗古建築嘅同時，仲加入咗唔少嘅潮流中西元素，既有傳統嘅粵菜，亦都有唔少嘅西餐，仲有唔少嘅購物店、文創店等等，係喺佛山休閒購物嘅好去處。今日嘅視頻喺佛山嶺南天地入邊，班彩泰式家宴飲早茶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，如果鍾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關注我啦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